Hello，大家好，我係 Michael 啊，多謝陳經紀。喂，Michael，想問下，你唔係帶我哋去睇屋嘅咩？做咩帶我哋嚟睇湖㗎？我係泊低架車，首先睇下湖景先啦，好唔好？你咁樣覺得環境好靚啊？非常之好啊，好好景啊！因為喺我對住呢個位咧，其實全部都係獨立屋啊、townhouse 啊，乜都有㗎。哇！我真係想像，如果我住喺呢區咧，尤其是喺夏天嘅夜晚，食完晚飯行出嚟散步，圍住個湖行一個圈、兩個圈，跟住先至返屋企，好舒服嘅真係。幾好啊！係啊。話時話咧，呢度有啲熟口面喎。我哋之前嚟過呢區㗎啦，呢區叫 Springwater。咁其實係 Woodbine Elgin Mills 嘅呢個東南角，即係下邊嚟嘅啫。咁呢個去404好方便啦，去 Costco 啊、大統華周圍好方便㗎。我記得啦，呢一度咧出404 Elgin Mills 個路口，只需要3至5分鐘，視乎嗰個紅綠燈係紅燈定綠燈咯。係啊，咁今日嚟呢區咧，因為有個筍盤啊，想帶大家睇下。有幾筍先？佢有5間房，雙車房，獨立屋。但係最筍咧就係叫價咧，而家160幾萬嘅啫。哇！真係要睇下。得啦，唔好講啦，唔好講啦，我哋快啲去睇咗先。好啦，好，Go。MC 睇友團嘅 Michael 同 Cecilia 會同大家多倫多睇唔同嘅房屋。如果對我哋嘅分享有興趣，記得 subscribe 同 like， 仲要 share 埋俾身邊嘅朋友啊！ Hello， 大家好，又到 MC 睇友團同大家睇屋嘅時間咯。嗱，今日咧我哋咧就要睇一間雙車房獨立屋，入邊咧有5間房嘅。嗱，咁咧我哋入咗嚟之後咧，首先閂翻道門先。嗱，呢一個咧個門口咧係個 French door 咧，係雙手開門嘅啦。入到嚟咧就有一個嘅 closet 喺度啦。好，咁我哋繼續入屋行。嗱，我哋繼續入屋嘅時候咧，就見到其實頭先我企嗰個 foyer 位咧都好大嘅。咁一入屋咧，就已經係見到所有嘅 pot lights 啦。咁呢度咧就有9尺司靈啦。咁除咗9尺司靈之外咧，大家陣間睇下啲門框。咁咧嗱，入到嚟之後咧，首先咧就有一個 powder room 啦。即係見到門框好高啊！係啦，嗱呢間屋咧個門框咧係高嘅。咁高嘅意思即係話，首先係一個 upgrade 嚟㗎啦。第二，點解要有呢一個 upgrade 咧？就係成個空間感咧係會大咗好多。好啦，我哋繼續入屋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呢度咧，哇一條樓梯咁樣上去。佢咧係分開咗有2個 landing 位嘅，即係話咧你唔需要爬天梯咁樣行好耐先上到去，咁可以一路有轉彎位啦，亦都有個窗啦，2層嘅司靈去到頂。如果呢個換盞靚嘅水晶燈嗬，係啊，即係 modern 嘅水晶燈。隨你中意啦，有啲人就中意呢啲都好靚咁，有啲人咧就會中意水晶燈，就覺得好 grand 咁。呢個真係悉隨尊便。好啦，我哋繼續入屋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呢一邊咧就係飯廳。咁輕輕求其都擺咗張6人嘅長餐椅，係啦，可以再大啲嘅，可以再大啲，隨得你中意。咁後邊咧有個大嘅窗，係啊，係啦。雖然呢個窗係因為間 detached home 咧對住隔離屋啦，但係有個窗其實感覺好好多嘅。係啊，嗱好啦，呢一度咧就係食飯嘅位置啦。食飯位置對住嘅對面咧，就有個 library 喎。而家擺咗張台啦，係咪？咁你可以喺度做下你嘅文書嘢啊，各樣嘢啦。咁但係咧，其實我覺得呢間屋咧有個好處啊，就係咧，唔好講話上邊有5間房，我哋睇一睇呢度。咁快開估啊，5間房。一入門口我都講咗俾大家聽㗎啦。嗱，咁跟住咧喺呢一度咧個廚房嘅側邊呢度咧係一個星盤位置。有多個星盤？係啊，有陣時大家即係譬如話飲完杯酒啊，喺度洗隻杯啊，咁可以喺度做啦咁。咁所以咧，如果俾我咧，我會諗一樣嘢。如果我屋企有老人家的話咧，我會直頭打通咗呢個位置佢，然之後將呢度封晒佢，變成乜嘢咧？變成一間房，係有呢個 bathroom 嘅，可以擺到床。當時如果間屋起緊嘅時咧，可以同標打講嘅。呢即可以改到嘅，係啊，但係其實你而家改都唔難。而家唔難咧，因為嚟講咧，佢有渠位有水位啦嘛，咁你做翻個 shower 咧，真係唔難嘅。非常之容易嘅事，可以諗諗佢。係啊，好，咁我哋繼續過嚟啊。嗱，假設如果呢度係一間房，咁就係啦，一間房啦。咁間房嘅隔離係咩咧？咁呢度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啦。嗱，大家可以睇下嗰個櫥櫃咧係做到頂。係喎。呢邊有櫥櫃啦，靚好多咁樣。呢邊有櫥櫃啦。下邊有櫥櫃啦，呢度係有櫥櫃啦。咁啊，呢度有個星盤，而個 counter top 咧係做咗白色啦，櫥櫃係米色啦，黑色嘅手柄啦。咁成個顏色咧係好柔和嘅。係啊。係啦。好嗱，咁跟住咧喺呢度啊，仲有啊，我想講一講啲 appliances。
全部都 upgrade 咗嘅，全部都係 Kitchen A 嚟嘅，無論呢個焗爐啦、微波爐啦、雪櫃啦，我呢度前邊有個洗碗碟機啦，都係 Kitchen。因為而家好多新屋咧係冇微波爐位嘅。係，同埋我知道呢個標帶亦都即係唔係 come with 呢啲咁樣嘅，咁樣嘅。係啦，好，跟住咧喺側邊呢度咧就係有一個嘅早餐嘅位置啦。早餐嘅位置當然係對住個 backyard 啦。好大嘅窗啊！係啊，咁而出邊咧個 backyard 咧係未圍呢個 fence 啊。係。咁因為呢間屋咧其實係講緊 closing 之後2年到啦。咁嚟緊呢個嘅夏天啦、春天啦就會開始傾 fence 嘅問題。其實closing 之後1-2年咧係好事嚟嘅，因為咧冇咁大塵啊，大家 heal 曬咧。同埋咧啲地咧 settle 曬啊咁樣。好嗱，呢道門咧就係行出去 backyard 噶啦。咁好啦，咁跟住咧呢一度個廚房咧對住嘅咧就係 family room 嘅位置啦。呢個 family room 好闊啊！好闊啊！其實咧可以擺一張好大嘅 sofa 喺度。如果張 sofa 係咁樣擺啦，係咪？咁然之後呢邊可以再擺多2個位，中間仲有茶几咁。係啊，係咪幾好啊？係啊，係啊，好闊落啊！咁咧，但係呢一層咧係未完嘅喎。喺呢個廚房，我話2 set 嘅櫥櫃嘅中間呢度，仲有條路，係有條路出去㗎。嗱，呢個位置咧係好闊落㗎。係咪啊？嗱，呢度咧就係入屋咧可以坐低掛褸，擺濕咗個帽。除鞋嘅位置，咁喺邊度入屋咧？呢個咧就係車房啦。車房啊！咁固之然係可以喺正門入屋啦。係呢個雙車房啦，正門都見到啦。係啦。咁呢個雙車房啦，出邊可以泊多2架車打直，1架車打橫。係。好啦，咁跟住咧呢一度咧，呢個就係一個 closet 啦。掛褸啦。係啊。咁但係呢度仲有一道門喎。係咩嚟嘅咧？我哋睇下先，都係 closet 嚟嘅。不過呢個嚟講咧，可以做 pantry 嘅。係啊，如果俾我咧，就1個 closet，一個 pantry。pantry 意思咧，即係廚房隔離嘅儲物嘅地方啦。係啦，好，呢層開唔開心？好開心啊！係啊，就算你話我頭先講嗰個房可以將佢變成一間房啦，或者唔變攞嚟就咁攞嚟做 library 啦，或者擺一個 piano 喺度咧，或者做一個小朋友嘅玩嘅少少嘅空間啦，即係可以好多想像空間去做，係啦，做下。咁咧，所以呢層咧，如果中意嘅咧，呢個時候俾個 like 我哋啊！然之後我哋不如一齊上去樓上睇下。好啊，望上去哇，好靚喎呢度。係啊，所以要跟我上嚟啊！快啲嚟啦！好。嗱，我哋而家咧就上2樓啦。你會見到我頭先講嘅 landing 位真係幾好嘅，有2個地方可以轉彎啦。然之後哇，有個大嘅玻璃窗喺度，有一個大嘅吊燈喺度。同埋2樓咧呢個foyer 咧都好闊落啊！喺呢層入邊有5間房噶啦，咁但係呢度都係咁闊落啊！係啊，係啊，繼續係9尺嘅樓底啦嚇。咁跟我去睇第1間房先啦。嗱，呢間咧就係第1間房啦。呢個就向住 backyard 嗰邊嘅。係啦，咁向住 backyard 通常都係 primary room 啦。係。咁呢度就係一個 king size 嘅床。床尾繼續擺個 bench 喺度啦。話呢層呢一個 floor 係9尺樓底，但係呢一間房係10尺樓底啦。係喎，開高咗。係啊，咁而呢一間房咧係有2個 closet 嘅，好開心啊 ！His and hers 啊，最中意噶啦。好嗱，大家睇一睇呢一個，一個 walk-in closet 啦。係啱啊。係啊。咁你話啊，咁呢個係 walk-in closet，咁第2個即係話呢個係俾女士用嘅啦。咁第2個應該係扁斜斜嗰啲啦，係咪啊？好，我哋去睇一睇第2個 closet。咦？大唔大啊？大唔大啊？好大喎！真係好犀利啊！即假使間嗱，究竟呢度有幾闊咧？好，呢一張係一張 queen size 床嘅闊度。闊到咧係可以擺完張 queen size 床，再擺到床頭櫃嘅。然之後咧呢度可以擺書台嘅。係。咁係一間房嘅 size 嚟嘅。好啦，咁啊開心完一陣之後，我哋睇埋個 bathroom 啊。嗱 bathroom
呢個 countertop 咧升高咗㗎，係喎，高咗，同埋好靚喎，亦都係個 upgrade 啦，係咪？你睇佢個玻璃係一塊過㗎啦，咁 double sink 咯，咁亦都好多儲物嘅位置啦，嚇，咁跟住咧呢度輕輕有幅牆仔，咁隔離咧就係個 toilet 啦，咁跟住咧個 shower 好大㗎，真係好大，真係好大啊！我度睇下個 shower 有幾大啊？哇，好大 shower 嘅隔離。有個 bathtub 啦，係啊，咁有個窗啦，OK 嘛？呢個 bathroom 好 OK 啊，有兩大窗咁樣咧，係啊，幾開心啊！咁你可以見到呢一度亦都係大家望多兩眼啦，因為頭先講咗張床之後咧，其實呢度仲有好多位置嘅，好闊啊，係啊，你可以擺張 bench 喺度坐喺度，壓腳又得啦。擺個按摩椅喺度，瞓覺之前又按下，咁啊瞓得好啲咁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睇第二間房。好，我哋一間房都睇咗咁耐啊，咁開心啊！嗱，呢一層咧就有 laundry room 嘅喺呢度。啊，方便啦。係啦，咁啊有個linen closet 啦。好，繼續行咧就有第二間房，就喺呢個第一間房嘅隔離啦。咁咧，咁呢個對住隔離屋啦，係啦，對住隔離屋啦，咁啊有個 closet 咁啦。呢一張係 queen size 床嚟嘅，係啦，可以側邊擺到床頭櫃。咦？頭先嗰個 closet 咪 queen size 床，然之後擺到個床頭櫃喺隔離。好，我哋睇第三間房。咁咧呢個就係第三間房啦。第三間房咧擺一張雙人床，有個 closet 喺度啦。咁亦都係有個對住隔離屋啦。咁因為佢係平排咁嘅啲屋。好啦，過嚟呢度啊。OK， 咦？呢度咧？可以穿過嚟喎。係啊，咁呢個就係兩間房共用呢一個 bathroom 啦。咁呢度有個星盤。係。呢度，你入嚟啊！呢度咧就係 toilet 啦，shower 同埋 bathtub 嘅地方啦。即係 chill 啦，兩間房 share 啊，細佬。係啦，咁同邊間房 share 咧？就係同呢間房 share。即係頭先我後邊嗰間房咧，如果平時係冇人住嘅，可能做書房、客房乜都得。係咁俾埋呢間房用咯。係啦，好嗱，咁呢一間房咧都幾好景啊，望下出邊。係啊，好光猛啊！好大啊呢間房。咁啊，有雙門嘅 closet 啦，咁啊擺張雙人床，兩邊仲有咁多個位置啦，係嘛？係啊。嗱呢邊個 closet 啦。好啦。好大窗啊！睇咗3間。係喎。啱唔啱啊？唔係。4間啊。睇咗4間啊！嗱，第一間就係主人套房，第二間就係自己一間啦，跟住就第3、第4就係 Jack and Jill 啦。好啦，咁跟住第5間喺呢度。咦，我 skip 到門嘅喎。係啊，我一陣間話俾你聽，我係特登 skip 嘅。好啦，咁呢度咧亦都係雙人床啦，亦都係有 closet，亦都係好景嘅。當你喺呢邊瞓醒嘅時候望出去咧，係好 green 嘅。係呢間屋咧，伸到啲紙都未搣嘅。係啊。咁大家都見到咧 Madame 咧就。係啊。好啦，質素真係唔錯。唔錯啊，佢真係做得幾好啊。好啦，咁點解我頭先 skip 咗頭先嗰道門咧？咁因為咧嗰道門咧又可以通過嚟呢度嘅喎。係。咁其實咧，我頭先咧就係 skip 咗呢一個bathroom。即係套房啦。係啦，你可以將佢當係一個套房咁樣。但係咧，如果譬如話頭先講嘅第二間房係冇 bathroom 黐住嘅咧，咁如果有人用咧，就會用呢一個 bathroom 啦。所以咧呢度咧係有2道門㗎。係噃，咁咪出翻去啦。咁就出翻嚟啦。好，其實大家會唔會有啲混亂咧？我就有少少，所以咧我自己做一個 summary 先。嗱，首先咧我哋上到嚟之後咧，呢度係第一間房，主人房。咁跟住咧入邊係套房啦，有2個 closet。係啦，跟住第二間房，咁佢就冇 bathroom 嘅，所以咧就會用頭先我哋最後見到嗰個 bathroom 啦。好啦，跟住咧第3間房，第3間房喺呢度，嗰個係 laundry 嚟㗎。好啦，第3間房同第4間房就會共用中間嗰個 bathroom 啦。係啦，咁咧跟住呢個咧就係第5間房。就會用呢一個bathroom。其實5間房都唔使，因為佢而家 staging 擺喺床喺度咧。其實你見到係有空間落床啊，3邊落床全部都係。全部都3邊落床。係啊。
係啊，非常之好，好開心啊！即係如果咧你唔係真係要5間都瞓人的話咧，咁其實你可以諗下點樣去用書房咯。係啊，點樣去用呢5間房啦？好啦，不如我哋去睇埋個 basement 咧。OK， 好，跟我嚟啊！哇，5房啊！係啊，5房好開心喎。係啊，其實老實講啊，頭先咧入去嘅時候咧冇諗過啲房話5房啫，係咁大㗎喎。每間房都好大啊。係啊係啊。係啊，即係留意翻咧，其實我喺地面一層咧，一入去嗰陣時已經見到個飯廳好市正啦，跟住佢個廚房好靚裝修，係咪啊？built in 晒嘅微波爐啦、焗爐啦，係啊，所以 KitchenAid 咁做得好靚嘅。係啊。咁另外嗰個 library 咧有想像空間啦，我已經諗咗點樣做啦，因為佢有埋個特別嘅星盤，點解咧？話俾你聽，下邊有水喉落去㗎。跟住上樓上嗰陣時咧，入去主人房已經好靚啦，個洗手間好靚，預咗㗎啦，係咪啊？跟住嗰2個好大嘅 walk-in closet。好開心啦！嗰個 walk-in closet 成間房咁大啦，冇錯啦。跟住一出走廊啦，右手邊咧就有間房仔，咁你可以攞嚟做客房啦，做書房乜都得。跟住過對面走廊咯，你見到 Jack and Jill，即係2間房共用一個洗手間。咁如果你有時用唔晒咁多間房咧，有一間房你可以攞嚟做自己嘅書房、自己洗手間，有套房啦，係咪啊？跟住再第5間房。第5間房咧就 share 走廊嗰個洗手間嘅，嗰個廁所鬼馬，自己行得入去嘅，係啊，即係變咗套房咧又係。即係嗰個廁所咧係2道門啊嘛，一道門咧就係通去間房嘅，另一道門咧就係通去翻個 common area 走廊。其實啲設計咧變咗每間房都係套房咁滯。係啊，仲有喎，佢樓上大到咧仲可以擺 laundry 喎。係啊，好多人都話咧，即係沖完涼換完衫唔想攞啲臭衫落去 basement 洗嘅。係啊，走上走。第2樓做埋洗衫係咪啊？方便好多啊嘛。係啊，所以咧嗱個 basement 咧空間係好大嘅，同埋有埋水喉落去咧，哇不得了啊！俾我咧就會裝修成為一個 entertainment area， 再整多個 web bar。係啊，如果裝修埋 basement， 真係啲位咧我用唔晒咁多啊。係啊，好開心係咪啊？係啊。咁見到咧呢個雙車房啦，咁出邊可以泊多2至3個車，已經好舒服噶啦。同埋呢條街好靜啊，咁有時泊喺街度咧，啲朋友嚟到都夠去泊咯。呢條街真係靜到咧，我覺得自己講嘢都好似成為呢條街嘅噪音。係啊，有回音，因為我哋而家行出嚟做呢個 summary 咧，就俾大家睇下啦。平時就咁靜呢條街。係啊，講咗咁耐都冇車入嚟。係啦，係啊。咁講多次你地理位置啦，地理位置咧叫Springwater 啊，因為 Woodbine 咧佢喺以南即係東南角嘅。咁呢個出去404咧就好方便，轉個彎人道噶啦。咁跟住咧，如果譬如跟住 Woodbine 直落啦，或者跟住 Warden 直落咧，好多超級市場啊、酒樓、茶餐廳，乜都有齊。都有啦，係啊。咁所以嚟講好開心啦。另外個校網又靚啊。咁呢區咧好多學生咧都會入St Augustine嘅。咁St Augustine咧夢寐以求嘅其中一間。係啊，全安省而家今年係頭3名啊。係啊，係咪好開心啊？係啊，所以如果有興趣的話，快啲聯絡我哋啦。係啊，佢而家叫價咧168萬8咋。係啊。係啊，真係要盡快睇下。好啊，有興趣揾我哋啦。好，我係Michael。好，下集見，拜拜。